Perry 嘅生命喺經歷咗好多高高低低亦都好精彩。因為點解咧？即係喺個一間黑暗嘅公司裏邊，因為有神，所以咧由一個唔中意嘅呢間公司變到好中意呢間公司。睇有神嘅生命裏邊，無論咩嘅處境咧，其實係會睇到改變，睇到你嘅生命喺嗰個地方發放你嘅光彩。我哋再一次俾一掌聲耶穌。其實咧我請阿 Perry 嚟講呢一個嘅見證咧，即係鼓勵大家。其實喺我哋生命裏邊唔係冇困難，其實啲困難裏邊我點睇咧？好似今日我哋嘅禱告裏邊為到阿千千啦，即係阿鍾義牧師嘅女所遇到嘅呢個悲劇裏邊，即係我哋點睇呢啲事情咧？神喺邊度咧？究竟我哋點樣喺呢啲裏邊，我哋睇到神嘅美好咧？其實生命遇到呢啲事情係問點解之外，究竟我哋應該點經歷呢？今日咧，我特別要講一個題目。一講個題目，大家知道經文喺邊度？就係選擇們走豐盛生命嘅道路。其實就係馬太福音7章13到14節，主要經文就係兩節。但喺兩節嘅經文裏邊咧，我今日同大家講嘅時候咧，可能你同你以前所聽嘅有啲唔同嘅喎，但係真正嘅經文嘅意思。所以我哋係讀嗰個經文出嚟啊，好嗎？你們要進窄門，因為引到滅亡，那門是寬的，路是大的，進去的人也多；引到永生，那門是窄的，路是小的，找着的人也少。好，我哋係低頭禱告。主耶穌，我感謝讚美你。主啊，你俾一條路我哋行，呢條屬天嘅路，呢條路係進呢個永生嘅裏邊。呢個永生係叫我哋生命能夠喺你裏邊得着，真係榮耀，叫我哋生命亦都被使用。你祝福我哋，俾我哋即刻點做選擇，喺生活上邊遇到困難、遇到呢啲處境嘅時候，點樣去行，點樣去選擇。神你幫助我哋，與我哋同在，聽我哋禱告，奉耶穌基督名，阿們。咁呢一段嘅經文好簡短，但係咧其實喺呢段經文裏邊咧，整章馬太福音第7章咧，其實圍繞住呢個經文嘅重點喺裏邊。咁咧開始講到法利賽人做批評人啦，咁啊耶穌就話你自己眼睛咧有梁木，你睇人哋嗰個眼裏邊嗰條刺，即係你只會睇人哋個外表，其實你裏邊咧有啲係遮住咗，你睇唔到啊！你睇唔到乜啊？咁咧所以耶穌講到話，你唔好俾珍珠俾隻豬食啊，因為唔好俾珍珠啊，啲俾豬啊，豬唔知啊究竟係珍珠定係土嚟嘅，即係要踐踏你寶貴嘅嘢。即係話，有啲嘅選擇上邊，佢唔識分咩好咩唔好喎。其實我哋生命裏邊咧遇到好多嘢，我哋唔知嗰係好嘢嘅，但係我哋卻想揾一啲唔好嘅嘢就覺得好。所以咧跟住我可以打個經文7節個開始講。佢話呢句我哋都好熟㗎。你們祈求就給你們開門，尋找就尋見，叩門就給你開門。呢個經文裏邊咧講到要尋找嘅就可以揾到啦。叩門就開門啦。下一節亦都講，哇！你尋找一定尋見，叩門嘅就會俾你開門。咁而呢度講得第9、第10節咧，就講到一樣嘢咧，就話：你中間咧邊個俾兒子，即係求餅，兒子求餅，你俾石頭佢咧？跟住又講求魚啊，俾你蛇咧？知道講咩嘢咧？即係話講俾你聽嘅時候，你覺得嗰啲嘢唔好，但係嗰啲好嘢嚟嘅。嗱，但係你唔識睇呢個好嘢，你就覺得呢個係石頭嚟嘅。呢個係蛇嚟㗎，唔係啊！呢個係餅同埋魚嚟㗎。你要識得分，咁你就知道你得住嗰樣嘅好處啦。所以佢話你即係你自己做父母啊，你都會俾好嘢個女啊。即係睇好似頭先阿 Perry 講啊，都會補習啊最好啊，學校啊咁樣都會俾好嘢。點解我同天上嘅父唔會預備一啲好嘢俾你咧？所以跟住咧就話你無論你點樣願意待無論何事，你願意人怎樣待你們，你們也要怎樣待人。即係話你無論發生咩事，你都要用善意待人。呢個善意就會翻到你啦。即係話無論幾困難、幾唔好嘅環境，你都用神嗰個俾你嗰個嘅真理去活落去。好似頭先阿 Perry 講話，佢嗰個嘅公司好黑暗，但係因為有神啊嘛。所以叫改變咯，改變嘅過程裏邊，神就俾魚佢啦，7倍啊，7倍人工俾咗你啦啊！即係原來係咁嘅喎，你識睇嘅。原來我生命裏邊就係唔知點睇，所以我今日跟住去到呢個經文啦。佢話你們跟住話你們要進窄門，因為到滅亡那門是闊嘅，
路是大嘅，進去嘅人也多。呢度講到一樣嘢咧，呢個窄門。窄門呢個字咧喺希臘嘅原文裏邊咧，希臘原文裏邊嘅叫 steno 比較突出嚇，係狹窄嘅意思。咁即係呢個同個闊咧，即係路門是闊咧嚇，做打下一張嘅。呢個係一個窄門，呢個闊門係咪大家可以睇到？如果你行，你一定會選擇闊門，係咪？咁呢個 steno 呢個字係一個空間嘅意思，即係話擠逼嗰個門係擠逼嘅，即係好窄。咁但係咧，你發覺闊門同窄門係咪人可以行得過去啊？基本上都行到過去，係咪？但係咩叫窄門？咩叫闊門咧？係一個比較嘅啫。我而家俾你睇有闊有窄，你梗係揀條闊嘅啦，係咪？即係話人嘅選擇係憑眼見。即係話你遇到一啲好窄、好困難嘅環境咧，我哋就希望有一個冇咁困難嘅環境。人係咁噶。即係如果你譬如話間公司好似頭先阿 Perry 話，哇咁黑暗嘅咁嘅公司，我哋而家即刻打求職信啦咁樣，人就開始揾一條闊嘅路啦。但係如果你睇到呢條門係行緊嘅，你可唔可以行過去咧？呢個就係比較喺生命裏邊，好多時我哋都會去用呢個比較心態，會選擇去比較，希望能夠活得好啲。如果點為之好嘅環境咧，可能你住300尺嘅屋，你希望能夠住到800尺嘅屋，因為你覺得咁樣先淨係一個可以享受到生命。但係住300尺嘅屋係咪唔好咧？又未必唔係喎。但係喺個環境裏邊，我哋首先求問神，神你點幫助我走過呢個環境？第一步係咁樣。就唔好自己首先選擇離開呢個環境。OK， 呢個係窄門。咁咩叫窄門咧？我哋都要揀噶嘛，係咪先？呢個經文裡面講窄門，我而家明白個大細啦。但係個門之後有條路噶嘛，係咪？所以跟住佢就話，因為引到滅亡咧，那門是闊，就係呢條闊嘅路咧，係引致滅亡。即係話喺人生裏邊咧，如果道門闊到點咧，個路是大喎。大呢個字咧係講一個空，打下一張唔該，闊的。佢呢個闊咧，對下一張，係講一個冇一個限制嘅空間，即係冇嘢會阻止你嘅。呢道門咧係好自由嘅，係冇阻止嘅門。所以話窄嘅門係會有感覺擠迫嘅，而呢個闊嘅門係冇界線嘅，你可以點行都得嘅。而呢道門咧係人都行到過去。即係話，我哋如果俾憑住自己嘅選擇咧，你就會走呢條門，呢個寬闊嘅地方，好容易嘅。嗱，呢兩道門，而家講得好清楚嗰兩道門啦。咁呢度講到咧，引到滅亡咧，就係一條闊嘅門。滅亡呢個字咧，我哋好多時即刻就諗滅亡就係地獄火湖嚇，係喎。如果你喺聖經裏邊咧，佢用呢個字咧，可以用喺呢個地獄火湖啊。但係其實佢意思咧係焚燒嘅垃圾。喺原文即係講係焚燒垃圾。咩叫垃圾咧？咩叫滅亡咧？原文裏邊咧就叫 apolia。呢個意思咧就係講緊一個浪費。即係譬如耶穌咧，記得臨上十字架之前咧做瑪利亞嚟嘅前邊，就倒咗啲好貴嘅香膏嘅俾佢嘅。跟住之後，呢個猶大就哇！你咁浪費嘅，呢個浪費就係滅亡。即係話。浪費嘅意思，即係話失去咗，即係你嘥咗佢嘅用處。其實原文嘅意思咧，就係本來應該有嗰個功用，但係失去咗，呢個就叫滅亡。可以打一幅圖出俾大家睇啊！即係失去原本用處。呢啲咧，好似呢一個洗衣機，佢壞咗就滅亡咗啦。佢呢個鐘咁樣又滅亡咗啦。呢個單車剩翻呢個轆又滅亡咗啦，電視機爆咗就滅亡咗啦，張凳就少咗一個又係滅亡咗啦。即係話滅亡嘅意思，即係話失去咗原本嘅用處。即係話如果你行條闊門，你將會失去咗你原本應該喺地上裏面活出嗰個嘅樣式。即係話如果冇呢一個，如果我哋選擇呢一個嘅呢一個闊嘅門咧，我哋就失去咗原有嗰個應該有嘅位置。所以呢度講到滅亡，就係講到永生，係咪？滅亡即係話，如果我哋生命神創造我哋有永生嘅，
但係如果我失去咗呢一個原本有嘅，我就咪喺滅亡裏邊咯，係咪啊？但係喺新律裏邊，神叫我哋每一個人嚟到地上係一個目的嘅。如果我選擇呢個闊門嘅時候，你就唔能夠活出呢個目的嘅啦。所以我哋要選擇係窄門。咁呢度講到啦，跟住講到話原來闊嘅門咧，進去嘅人多。好，第14節咧講到一樣嘢啦。佢話引到永生咧，那門是窄又係先路，即係好窄嘅，去到永生，一路帶領你到去永生嗰道門咧，一路帶領到去永生咧，呢道門係窄嘅。永生又有另外一個字喎，喺希臘原文裏面有三個形容生命嘅。第一個咧係叫 bio， 就係講一個嘅即係身，即係肉身啦。第二個係講一個屬靈嘅生命。第三個嗰個叫唔知大家呢度有呢個英文名？好多人中意改呢個名嘅，叫 Zoe， 有冇啊？Zoe 有冇聽過呢個英文名啊？Zoe 就係永生嘅意思嚇。但係呢個永生嘅意思咧，就如果喺呢個約翰福音10章10節咧，就叫豐盛嘅生命。我嚟了，是你叫你唔得生命，並且得嘅更豐盛嗰個豐盛嘅生命。呢個豐盛嘅生命，即係話呢個有神嘅生命，有神嘅生命，唔係代表你一定係去到天上嗰個永生。呢個係屬於有神嘅生命。即係話，如果選擇一窄路咧，你嘅生命就可以活出一個有神嘅生命，回歸到神創造你嘅目的。聽唔聽我講咩？如果你行闊嗰條路，你就浪費你一生。但係如果你行一條窄嘅路，你就能夠活出有神嘅生命。Perry 揀嘅係一條窄嘅路，神就喺佢公司裏邊活出嗰個神嘅生命喺裏邊，改變個公司，改變佢自己。佢今日坐得喺度，其實即係如果我照翻佢嘅叫做身價啦，職場身價啊，即係其實佢就職場嚟講浪費咗。喺職場講浪費咗，但喺神嘅裏邊，你活出咗個生命，係有價值嘅生命。但係點樣呢條窄門會點樣咧？嗱，呢個重點喺度。今日咧我就冇話大細啲大小標題，但我希望你將呢一個經文擺喺腦海裏邊，因為呢個經文會影響你一生。路是小的，小呢個字咧，呢個叫 taplement， 係原文咧，唔係講小嘅意思。喺即係希臘文或者喺聖經裏邊，不住唔係講少嘅意思，係講壓迫嘅意思。不住嘅壓迫嘅意思，不住嘅壓迫。即係話呢個，我將攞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一個橄欖嘅嗰啲嘅磨，即係將個橄欖咧擺咗喺裏邊壓磨，跟住佢出到咩？橄欖油。原來咧呢條窄嘅路，即係你唔想嘅，你入到裏邊咧仲好辛苦啊，係壓你，到最後尾出嚟咧，嗰個就係蘇兒，就係嗰個屬神嘅生命。其實人生裏邊好多苦難，今次千千所遇到嘅事情，呢個康牧師所遇到嘅事情，係要得到蘇兒喺佢生命裏邊活出一個屬神嘅生命。冇人想發生呢啲事情，係咪啊？我哋冇得，有時可能冇得揀嘅。但係我之前進入喺生命裏邊，我俾佢壓嘅時候，我哋相信有神，喺神嘅真理，我照住行。你要人哋點待你，你要點待人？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喺呢個環境裏邊，無論邊個人令到你 suffer 嘅人，你都要用善意待佢。有一日呢個善意做翻嚟呢度，即係話你行呢條窄路嘅時候，不住被壓嘅時候，你生命嘅 potential 就出咗嚟。其實蝴蝶就係咁，毛蟲成為蝴蝶嘅過程，大家知道。其實有一個位好重要嘅位，毛蟲點解整一個繭出嚟咧？佢將佢自己限制咗。咁佢要成為蝴蝶咧，佢要破呢個繭而出。但係都喺破繭嘅過程裏邊咧，毛蟲就開始長個翼出嚟，翼就俾個繭壓住咗。咁如果你貪得意咧，你話哎呀咁辛苦，等我哋幫佢剪開個繭，你咪出到嚟咯。咁呢隻蝴蝶係永遠唔會飛嘅，因為佢破呢個繭嘅時候咧，佢係用佢裏邊嗰個力度，嗰啲血咧就去到每嘅翼嘅每一個位，跟住佢破繭而出，跟住佢即刻可以飛嘅。但係如果佢剪咗佢咧，佢就唔能夠飛。其實我哋要過一個蘇兒嘅生命，一個永生嘅生命，屬於一個你嘅生命能夠有神喺窄路裏邊，
我要相信神帶領我哋，依靠神，你裏邊嗰份嘅美好就會出嚟，人睇到你就睇到神。所以咁做嘅時候，呢個就係個蘇兒嘅生命就喺你裏邊活得更豐盛。所以呢條路係要尋找嘅。尋找意思即係話喺呢度講到尋找，你要尋見，即係呢個尋找呢個字咧，其實係好特別嘅。尋找嘅過程，你發現之後，你就能夠活出。即係話原來咧，神要我哋走一條路咧，喺困難裏邊咧，我哋尋找神。神幫助我哋就可以走過呢個過程，你嘅生命就能夠活出一個美好嘅生命。其實呢個就係真正嘅閘門。跟住佢就話法利賽人，跟住下一段嘅聖經就話你們，即係跟住你們要防備假先知啊，因為佢到你嘅裏來披着羊皮。因為呢個嘅法利賽人做咩咧？喺神嘅裏邊，喺神嘅角度裏邊咧，只係一啲宗教嘅外表，佢只會講，只會做俾你睇喺外表，但係裏邊冇啊。佢揀一個闊嘅門，佢揀一個可以一個好跟呢啲宗教嘅儀式，跟呢啲有敬虔嘅外表，但係冇實在，所以佢行嘅係一個闊路。所以耶穌跟住話：我唔認識呢啲人，因為呢啲人冇我嘅生命，我唔喺呢啲人裏邊。但係如果你有敬虔嘅裏邊，真係喺裏邊行喺神嘅裏邊咧，你就會有呢個永生，就係神嘅生命喺裏邊。神話有忠心有良善嘅僕人。所以呢個經文一路講緊一樣嘢，就係話其實喺閘門裏邊，我哋就可以依靠神，活出應該有嘅生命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嚟到地上都有個目的，唔係白活嘅。你有冇活到呢個目的？會唔會都有目的？就係話你願唔願意行呢條閘門？呢條閘門就係人常嘅生活裏邊遇到嘅困難裏邊，你唔好淨係埋怨，你做咩比較？點解我揾錢咁少，Perry揾錢咁多？點解唔公平？你做經營你而家嗰度，神啊，感謝你。呢個係麵包，呢個係魚。你慢慢你發覺嗰樣嘢就係成為美好噶啦。唔可以埋怨，唔可以比較，而係喺神嘅裏邊，我相信神俾得我遇到呢個環境。第一，你信得我。第二，因為你與我有約，所以我知道你唔會離棄我，你一定會繼續帶領我行呢條路，叫我生命越嚟越好。人看嚟好似生命越嚟越唔好，但係喺你裏邊，我卻係活出你嘅美好。呢個就係活出神喺我哋地上嘅生命。呢條路咧唔易行嘅，但係咧我哋唔可以投訴，唔可以埋怨，單單倚靠神，相信神。信心呢個字，其實我哋話你有信心。信心唔係話呢樣嘢一定得嘅，將突然間承托起俾我，呢個就叫信心。信心簡單一個解釋就係喺新舊約都係講到信心呢樣嘢咧，就係講到約嘅意思。即係譬如我同阿 Perry 有約，嗱1年之後咧，你俾100萬我，我而家 Perry 可能冇錢喎，我唔緊要，我同有約嘅100萬一定到嘅。第2年嘅今日一定收到100萬，呢個叫信心。即係唔係睇而家有冇錢或者點樣，我總之我有個約喺度，一定要俾我。所以亞伯拉罕信神就係呢個約，即係神話我因為亞伯拉罕信我稱佢為義。亞伯拉罕話：你話俾個仔我仔嘅後代就會祝福萬民。所以而家叫我獻上呢個仔，你俾個仔我，呢個仔後代祝福萬民。但係而家叫我獻上呢個仔，我殺咗佢，你都係叫佢復活，因為我信你嘅應許俾我嘅約。所以神話我就呢個就係信心啊！所以最後尾定就咗，即係我就係信呢個約。神喺我嘅生命裏都有約，就係話我唔會離棄你，我與你同在。無論你條路幾窄都好，我一定俾能力走過。呢個係我俾你嘅約。無論你話往哪裏去，耶和華神必與我哋同在，喺我哋裏邊。所以你睇到生命唔係人所睇嘅，而家生命係神所建造榮耀嘅生命。阿們。我想講俾你聽，我嘅打下一張嘅圖。Edwin 大家都知啊，喺前一排佢離開咗我哋。咁 Edwin 係我一個好耐嘅門徒嚟，即係好耐嘅門徒，10幾年啦，陪伴佢走好多路。以前咧，佢係一個 accountant 嚟嘅，喺全世界5大嘅 accountant firm 裏邊做 accountant，咁好叻仔係咪？但係佢一個特別地方比較單純啊。
咁咧佢信咗主之後咧，佢有一個經歷，佢有聖靈充滿，佢同我講佢信主嘅時候咧，感覺咧佢攤喺地下嗰個人係浮咗上嚟嘅。佢直情有一種好特別同神嘅一種親密。咁佢就信咗主之後咧，佢認定咗神。咁啊，師母牧師咧就呼召佢，你哋服侍啊！我教會需要 accountant。我心諗，哇！呢啲咁嘅 accountant 點會？佢又回應喎。信咗主4個月，佢就回應。佢翻到去喺教會裏邊，話初頭咧，因為佢啱啱離開啊嘛，咁啊即係啱翻咗天家啊嘛，咁佢就有同工同我講翻 Edwin， 佢話啱入嚟嗰陣時啊，我唔中意同佢一齊嘅。點解咧？嗰陣時，因為一入到去做同工咧，我哋都冇大冇細嘅都係啊，即係要排凳喎。咁啊，佢話一次又要排凳喎。Edwin 過嚟幫手排凳啦。你估 Edwin 點講？我個呼召係 accountant， 唔係排凳。哇！即係彈開，哇！呼召係 accountant。咁啊，我嘅異象就係 accountant。OK。咁即係啲人就覺得即係之前譬如話好串咁，好似好驕傲噶嘛，係咪？好驕傲噶嘛。咁啊，嗰陣時就好驕傲。咁咧，即係其實嗰個 accountant 嗰個叫大佬咁樣，即係有翻江湖地位啊，係咪啊？我哋而家教會嗰個佢好聰明啊！教會而家嗰啲 cam form 咧都係用緊佢寫出嚟嘅10幾年前寫出嚟嘅軟件啊，而家仲用緊。咁但係咧過一段時間喺應該係2000年嘅左右咧，佢就中風，第一次中風。咁中風之後咧，開始咧佢嘅記憶就冇咗，好多記憶唔記得，連嗰個軟件點寫佢都唔記得咗。咁佢做唔到 account 嘅嘢。咁感謝神，牧師師母話唔緊要啦，你想做你嘅，你想做乜就做乜啦。咁照咁樣請佢喎。咁佢就開始嚟到阿 New Garden 啦，後來去到伊甸園啦，就嚟耕種啦。佢即係牧師師母好好俾空間佢，但喺佢裏邊咧喺人生嘅低谷。以前可以做好多呢啲即係所謂呢啲技能冇晒，即係咪呢條人哋睇好唔好嘅路？但喺個過程裏邊咧，佢依靠神咧，一步一步克服咗自己嗰種自卑。但係喺個過程裏面嘅生命改變，佢好中意同人傾偈，對人有興趣，開始咧就幫助人啦。佢認識我哋佢嘅安息禮拜好多同工話啲朋友佢講話我有病嘅時候，佢專登咧每日嘅整一桶咧好嘅水，專登買一部水機咧2萬幾蚊嘅，就專登每日咁搬啲水過嚟俾佢飲，就將屋企嗰啲最好嘅嗰啲嘅按摩器搬去醫院俾佢去按摩，等佢唔好有事。佢就係咁樣幫人。呢次係第2次中風，第2次之後仲差咗，但係咧佢仍然周圍去傳福音，去到邊度傳到邊。去到邊度就幫到邊，佢人開始改變。原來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神就慢慢改變佢生命。冇人唔捨得佢嘅，真係唔捨得佢。佢一榴蓮季節嚟到咧，佢就即刻你要榴蓮啊，要好應咗啫，係咪？真係佢攞個榴蓮俾你嘅喎。貓山王啊，好正啊咁啊！佢就係咁樣去一路咁俾啊，生命係咁俾啊。其實佢嗰個生命裏邊，大家發覺哇！Edwin 走之後，大家數算嘅時候，哇！原來 Edwin 做咗咁多嘢嘅喎，佢生命聽下，哇！真係好有耶穌嘅樣式喎，我哋好感動。原來生命經過啲窄路裏邊，我哋慢慢嘅蘇移出嚟。你出嚟嘅時候，人哋睇到神係真實，唔捨得佢。但係咧，今日佢喺天上裏邊與神同在，喺生命裏邊咧，真係咧睇到呢一個嘅豐盛嘅生命。弟兄姊妹，其實我哋遇到困難，遇到好多呢啲事情，唔好睇呢啲，淨係如果睇 Edwin 中咗第3次中風走咗，不過呢第3次中風咧，其實神好恩待嘅。諗翻轉頭，佢嗰陣時成日同我哋講，同啲弟兄姊妹講最好咧就瞓覺走嘅。佢真係瞓覺中風，跟住咧你唔好救我啊！真係救唔到。但係佢可以有5日之後離開世界，咁咧就每一個親人都見到佢。生命就係咁樣，神真係好保守。Edwin 有一樣特別嘅地方咧，佢同神好親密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特別好多神同佢講嘅説話。
每一次神禱之後咧，佢都同第一時間問巴叔爸，神同我講嘢，哇！神同佢講咩咧？譬如嗰日係講耶穌厲害咁樣，突然間佢同我講，神叫我愛老婆啊！誒，你邊個經文睇到啊？呢段經文冇講愛老婆嘅喎。係啊，神同我講，透過經文同我講愛老婆，呢個怪怪地。佢成日都有啲咁嘅嘢喎，但係佢就真係跟住做，跟住後尾完咗，因為佢走咗之後咧，我同神講，真係佢點解咁嘅？神俾我一個 picture 咧，好得意嘅。我同佢一齊睇戲，睇下突然間佢講，喂，一齊食飯喎，好啊，一齊食飯咯。即係神同佢講嘅嘢，未必係我哋所睇嘅嘢，係佢同嗰種嘅親密，時刻會同佢講一啲説話，我哋都唔明白，但係神同佢講，佢成日同神好親近。有時我覺得我哋喺台上好多時都會服侍，但係佢係一個台下嘅人，佢嘅服侍，但係都有好多人祝福。呢個就係蘇兒嘅生命。弟兄姊妹，揀擇呢條窄路，呢條窄路即係話遇到呢啲困難唔好埋怨先，感謝神俾你遇到，因為每一件事冇神嘅容許係唔會發生喺你面前。既然發生喺面前，我勇敢去逼過呢條路，越嚟越壓迫，越嚟越壓迫，你嘅生命就改變。打翻頭先嗰個橄欖嗰個圖，神唔係要橄欖，係要橄欖油。神唔要我哋仍然圍喺我哋嘅現狀裏邊，佢要我哋榨出呢個金黃色嘅橄欖油。呢個就係神要，呢個只有一個蘇兒嘅生命，走過一條窄路嘅生命。所以我哋嘅神就係咁樣愛我哋。我哋起立，我哋敬拜我哋神。